對上一集講到Bukit Penandikan落咗山，我哋就會前往Bukit Taisoo，車就停喺路邊度，順住條柏油路行上去，大概2分鐘左右就可以睇到Trail Head。Trail Head行入去伊甸路，有好多油棕樹，所以就冇咁曬。不過當你行到幾分鐘過後，呢度開始就夠力咯，真係曬到你阿媽都認得你。嗰個太陽熱情到你估佢唔到。Bukit Taisoo我俾個意見你哋，如果真係要行嘅話，最好就早早出發或者傍晚都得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哋咁傻 ham 噶啦。咁我哋咁遠嚟到，坐多2個小時嘅車程，又冇理由行一座細山嘅，係有少少唔甘願啦。所以咪行埋Bukit Taisoo咯，係咪好犯賤呢？泰梭山幾乎都係露天，最低限度你哋都要帶把遮嚟啦。喺呢度就算唔晒嘅時候，下晝嗰個 UV 都夠你試咯。雖然今次嘅路程唔係好長，但係佢夠車，尤其是過咗情人橋，過咗情人橋開始仲夠刺激。你哋嚟到就知道噶啦。呢趟車係網紅車嚟嘅，車牌2112，聽講最近呢個車牌開咗好多輪，仲喺揸車添喎，仲喺揸車添喎。做夜宵啊，我都知嘅，唔怪得上高成日bắt咗一堂車啦。哦，好啊。網紅車嚟㗎。係啊。嗰日吉隆坡上個禮拜幾多人中啊？呢個車牌2112。哦，係咯。係喎。頭一擺上嚟吉隆坡嚟㗎。都10幾個船都有賣到中到萬字。頭一擺你又擺到，啲擺到嚟影照。夜晚又開始投出嚟。係。當你哋行到見到彩虹路嘅時候，咁就即使話你即將就嚟要到啦。其實嗰陣時真係好曬，又曬又焗又熱，嗰種感覺真係好後悔。但係我哋家陣上又唔係，落又唔係，真係屌你一聲咯，唯有顏值啦。話冇咁快，我哋話到咗Taisoo Peak嘅位置，帶你哋去及一及呢度嘅環境先。呢度總共有2個觀景台，第一個就係雲海觀景台，睇落去好似好唔錯喎。再帶你哋去睇下另一個觀景台，呢個觀景台嘅位置可以睇到成個馬口嘅鎮仔。風景就睇完啦，呢度有個販賣部，如果你哋行到上頂，又想食下杯麵或者飲下咖啡，呢個販賣部可以滿足你嘅要求。你哋睇下我嘅隊友食到幾爽，係個樣有少少唔甘願啫。然之後呢度可以行去老虎峰，點解會叫老虎峰？因為入邊有2隻老虎，講你都唔信呢，咁就帶你去睇下啦。第一條就係呢條白虎，雖然係有少少紅眼睛，但係你依然睇得出佢係條白虎。然之後另一條就係黃虎啦，呢個黃虎最特別嘅就係嗰個獨一無二嘅表情，炯炯地嘅表情，撚屎得嚟又好似好得意咁。過咗老虎峰過後，行前啲，靠住你嘅右手邊行入去就可以去到天上人間。點解會叫天上人間呢？我都唔知道。如果有粉絲知道嘅話，或者你哋可以留言俾大家知。天上人間呢度有個屋仔同亭仔，屋仔嘅位置你哋可以打卡。至於有啲咩咁特別，就係屋仔咯，咁都係好特別嘅，都算係獨一無二噶啦。你諗下喺山上起間屋仔咁容易啊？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成日嘅尾聲，落山嘅過程都係嗰句，我就唔講咁多廢話啦。咁就直頭帶你哋去搵靚嘢食。今次我哋去到明發美食坊，聽講呢度嘅親兵好唔錯噶喎，等我整翻包親兵嚟試下先。仲可以更加好嘅，千祈唔好介意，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口味。呢度嘅魚頭味都可以食，味道可以俾佢6到7分，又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不過碗粉呢就唔係我嘅，我係試我嘅隊友個湯啫。我自己就嗌咗碗伊麵似水，伊麵齊佢，試下佢啖湯水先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就俾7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，拜拜啦。